dance and the Wuchun School students for bringing us an amazing opening ceremony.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亦都好多謝大家俾機會咧，可以喺呢度咧同大家見面啊！咁頭先音樂當中咧，亦都加埋有我哋樂華天主教小學嘅同學咧一齊合作，為大家帶咗呢一首《皆大歡喜》嘅粵語啦，同埋印尼版嘅版本啊！哇，好好聽啊，各位！係啊，冇錯啦，我哋打聲招呼好唔好啊？好啦，食咖喱。想食咖喱，好開心啊 ！Hello everyone，I'm Yin Yin from RTHK， 我係香港電台普通話台嘅燕燕，你哋好。大家好 ，Selamat siang， 我係 Tina from RTHK， 又係嚟自於香港電台普通話台嘅 Tina， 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嘅 Hello Jakarta，Hello Hong Kong 2025 Special Home Sweet Home 啊！不如咧，我哋即刻同我哋台上面嘅朋友仔傾下偈好唔好啊？好啊！我哋見到呢位Jackson Dancer， 啱啱咧我哋都見到好多呢個印尼嘅舞蹈喎。究竟頭先嗰首舞即係呢一個咧係有啲乜嘢嘅特別嘅意思嘅咧？有啊，因為咧我哋跳舞咧一定要好歡喜、好開心，所以個動作嘅引到公眾一齊跳舞。哦，係啊。OK， 所以咧喺呢一個dance 裏邊都好多唔同嘅開心嘅一啲氣氛啊，係咪啊？各位都感受到啦，啱啱到。嗱，呢一個舞團咧叫做 Jackson Dancer 啦。其實啱啱點解會叫 Jackson Dancer？ 係咪同 MJ 即 Michael Jackson 有關咧？其實係咪？都有少少關係嘅。我個兄弟嚟㗎。哦，你兄弟嚟嘅，你係咪一跳 Michael Jackson 㗎？你係咪識得？少少啊，少少啊。你係咪想而家可以 Q 一 Q 你就可以表演下？掌聲鼓勵下先啦，係咪啊？因為本來我哋係跳modern dance 啊、hip hop dance 啊，但係咧好多觀眾都領事館都其他公司都想我哋跳印尼舞，所以我哋可以跳印尼舞咁解啫。哦 ，OK， 好啦，問完呢個 Jackson Dancer 之後咧，我哋問一問啲小朋友啦。係啊，我今日咧有嚟自於我哋雲泉學校嘅同學仔啊，不如問一問我哋台前嘅同學，你叫乜嘢名啊？小芳。啊，小芳啊，咁你知唔知咧頭先嗰首《皆大歡喜》啊，其實咧就係我哋香港一首好經典嘅歌啦。咁入邊有一個好經典嘅舞步，你知唔知叫咩名啊？十字步係嘛？冇錯啦，大家有冇台下嘅朋友識跳呢個十字步㗎？唔識嘅今晚真係要翻去學習一下，非常之經典啊！冇錯啦，咁啊，我哋咧再一次俾啲熱烈嘅掌聲佢哋好唔好？多謝佢哋，亦都請佢哋咧去我哋台下咧暫時休息一下先，好唔好 ？Thank you，唔該晒，多謝晒。